小肥佬，栽咗咁細，後尾大個啲，媽咪就同佢講啦：喂，你哋好出去自己起屋住咯噃，佢哋生唔捨得。媽咪唔得啊！你大個啦，出到起屋住啦。於是3隻小肥狼咧就咁樣，點知佢哋見到呢啲係我醒翻嚟。佢哋見到咧老虎伯伯推住一啲木頭，3隻小肥狼就好開心啊！只不過老虎伯伯可唔可以俾啲木頭我哋起屋啊？老虎伯伯冇所謂，你攞咯。於是佢哋3隻小肥狼真係好合作，起好咗間屋，然後仲起埋自己嗰啲咁嘅家私。不過仲係啊，好犀利嘅真係。你而家幾多歲咧？6歲，你8歲就要出去做呢樣嘢，係嘛？咁然後跟住咧，不過千祈唔好跟姓梁嗰個喎，佢起嗰啲嘢後尾要查嘅。有咩？嗰隻狼幾大隻？嗰隻狼就啱啱好似你家姐咁大隻，係咪你家姐嚟㗎？你表姐係咪家姐？好啦，咁然後佢哋就起好咗間屋，不過起屋大家都知好攰㗎嘛，係咪啊？起完好攰咁咪走出門口嗰度休息啦。休下息，佢哋話不如我哋玩一陣啦。咁於是佢哋就3隻小肥狼喺度打羽毛球啦。哎呀，點知玩下羽毛球，突然間佢哋聽到啲聲音，然後佢哋聞到啲味啊，狼嗰個嗅覺好好㗎嘛。然後佢哋開始好驚，然後跟住佢哋望過個樹林邊嗰度，真係佢哋個敵人嚟緊，係一隻大肥豬。佢阿媽同佢哋講過啊，你哋小心啊！森林裏邊有隻大肥豬，好中意食小肥狼㗎。點解豬會食狼？我真係唔知點解呢？呢個森林法則。如果你要睇，你就睇翻18世紀英國一個哲學家叫做 Hobbes。時光機啊！係啊。於是佢哋3隻小肥狼就嗖咁走咗入屋，閂埋道門鎖好曬佢，捉，然後跟住頂住棟。太大力打爆。點知嗰隻大肥豬真係嚟敲佢哋門口，講：喂，俾我入嚟坐下，我好攰啊，坐一陣咁我走噶啦。嗰3隻小肥狼就同佢講：唔得㗎，我哋阿媽講過啊，唔能夠俾你入嚟㗎，俾你入嚟先公家㗎啦，嗰啲見到乜㗎啦。咁嗰3個唔使聽我講乜嘢㗎，你繼續笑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嗰隻大肥豬就話：好，你哋唔開門係咪？我睇過書㗎啦，所有屋都係可以吹得冧嘅。於是嗰隻大肥豬就唞咗一啖大氣，哇！嗰間木屋就冧咗。不過好彩，狼係咪走得快過豬啊？你唔識啊？你識嘅。狼係咪走得快過豬啊？係啦，所以你要大個豬。聽唔聽到佢講咩啊？佢話佢表姐唔識。佢呢啲唔係叫做唔識嘢，你哋大個啲就知啦。呢啲叫做含羞答答，唔知咧。係啊，咁嗰3隻小肥狼就㗎啦走咗，然後跟住就話不如翻阿媽度啦。但係阿大哥就話唔好啊，媽咪鬧我哋嘅，一定要起屋。於是佢哋就行下就見到獅子叔叔，獅子叔叔就推住好多磚頭。然後嗰3隻小肥狼就話：可唔可以俾啲磚頭我哋起屋啊？好問題，你哋攞啦。咁於是佢哋就種起咗間好靚嘅屋，然後跟住仲種埋自己啲家私，然後就喺門口嗰度休息。然後就話：不如我哋玩。跟住佢哋又打羽毛球，唔知點解啲狼中意打羽毛球。點知打佢又聽到啲聲音。豬仔啊！冇咁快嘅，聞下先。然後望過去。樹林邊真係嗰隻大肥豬行緊落嚟，於是佢哋即刻就屋閂埋道門，出好啱門㗎啦，然後頂住嗰道門，然後跟住嗰隻大肥豬就嚟敲門，敲。喂，俾我入嚟坐下啦，我坐一陣啊，坐我係走㗎啦，好攰啊。嗰3隻小肥狼又講翻同樣嘅嘢啦，講乜嘢？唔係咁講㗎，佢哋話：阿媽話唔能夠俾你入嚟㗎，俾你入嚟咧食咗我哋啱㗎啦，咁於是佢哋就講：我吹冧佢，於是佢就唞啖氣。梗係吹唔冧啦，係咪啊？磚屋嚟㗎嘛。咁嗰3隻小肥狼就好開心。點知當佢哋靜雞雞喺個窗門嗰度望追嗰陣時，佢就好驚，因為嗰隻大肥豬唔知喺邊度揾咗一個好大嘅大鐵錘。嗰間屋就爛咗。嗰陣咧，小肥豬就走咗，好彩走得快。
然後跟住佢哋話唔得，我哋再要起屋啊！今次犀利咯，大笨象爺爺推咗好多鋼筋水泥。於是佢哋起咗間鋼筋水泥嘅屋，連嗰道門都係用鋼板做嘅。咁佢哋就好開心，係啊，咁啊又出去打羽毛球啦，係咪？點知打架又聽到啲聲音，又聞到啲味，係啊，已經第二次，你已經知你好醒目。嗰隻大肥豬走落嚟，然後跟住佢哋走咗入去，然後跟住咧佢係敲門，但係嗰隻大肥豬發覺嗰道門係敲唔響嘅鋼板。好彩佢都幾聰明，見到側邊有個咩啊？有個門鐘，於是佢就撳個門鐘。嗰隻大肥豬都嚇咗一跳喎，因為個門鐘通常係叮當叮當咁啊嘛，係咪啊？嗰個門鐘一撳落就噼噼咧。咁於是又講嗰幾句説話啦嚇，唔俾入嚟。於是佢就唞啖氣想吹冧嗰個鋼板，但係咁就吹唔冧啦。於是嗰三隻小肥狼就覺得哦，今次你實入唔到嚟啦，大鐵錘都打唔冧啦。點知當佢哋喺個窗門嗰度裝咗嗰陣時咧，撐到腳都軟埋。點解？嗰隻大肥豬唔知喺邊度攞咗啲炸藥嚟咁喺度擋住嗰間屋。點解淨係你識得笑嘅？一陣間炸。係啊，唔使一陣間啊，即刻就炸啦。不過炸之前嗰班三隻小肥狼。炸之前咧，成日想炸咁炸翻隻豬。哦，你都幾有正義感。變咗粒。咁你聽日去唔去遊行啊？我擲住啲嘢喺你個身嗰度啊！你揾到我先算。我就揾到啊，揾到你媽咪啊嘛。係啊，你驚嘅依家。好啦，咁然後跟住。開隻恐龍。都幾似。咁然後跟住佢哋喺個後門嗰度走咗，然後擰翻轉頭就見到咧，嗰間屋真係俾佢炸鬼爛咗。嗰三隻小肥狼真係好冇癮。佢好想話俾嗰隻大肥豬聽。我哋唔係嗰隻狼嚟㗎，我哋係好狼嚟㗎。但係隻大肥豬唔聽，佢哋唯有繼續揾下有邊個人可以俾嘢佢起屋啦。終於見到企鵝姐姐，企鵝姐姐推住好多花，佢哋三隻小肥狼可唔可以俾啲花我哋起屋啊？企鵝姐姐冇問題咯，佢哋起咗間好靚嘅花屋，然後跟住又喺屋企門口嗰度打羽毛球，即係一吹吹爛晒。好彩冇嘅，都好穩陣。咁然後跟住又聽到聲，又聞到味，然後隻大肥豬又嚟，然後佢哋就走晒入屋陣，想畫山門先至發覺花屋係起唔到門。於是佢哋喺入邊好驚咧，死啊！咁你實死咧，走唔得。隻大肥豬又好得意喎，嚟到佢屋企就敲門，然後發覺冇道門，就同佢哋好老實咁樣講：喂，你哋做咩起唔開唔整到門㗎？我點敲啊？咁你想點啊？佢入嚟阻下咯，好多次㗎啦，同你哋講過，唔得㗎，我哋媽媽咁得㗎。嗰隻大肥豬又唔會即刻走入去㗎喎，佢又照想話：好，你哋唔屈我吹冧佢。於是嗰隻大肥豬就透咗啖大氣，但係奇怪嘅事就發生，佢冇吹到，又冇吹到，又冇吹到，然後嗰三隻小肥狼就裝下，到底發生咩事啦？原來發覺嗰隻大肥豬咧好開心咁喺度跳舞。因為佢聞到啲香味好香，咁嗰三隻小肥狼就發覺哇，唉好正啊！呢隻大肥豬，於是佢哋走出去同佢一齊。嗱呢啲咧就莫超然教我，佢好中意咁跳舞先。點解四個人一齊結婚？係啊，點解佢哋四個一齊結婚啊？就喺呢個新嘅23條成立即係出現之前咧，佢哋就可以一齊結婚啊！四個得。咁然後跟住咧玩到好熱，然後佢哋就邀請嗰隻大肥豬入屋企坐，佢哋俾咗張最靚嘅凳佢坐。點知坐咗喺突然之間嗰隻大肥豬就起身，大聲嗌：弊啦！有咩事啊，大肥豬？我應承咗阿媽今晚要早啲翻去喎。依家佢唔同你哋跳舞，我依家遲咗翻到10咧，俾佢打啤啤㗎啦。咁嗰三隻小肥狼就好好啊，唔緊要啦，我哋陪你翻去同你阿媽解釋咯。咁於是佢哋一路咁樣翻嚟個森林嗰度，一路行一路點啊？見到一隻鬼，嗰隻鬼叫做李旺。你即係抄我先擺明。
我抄你咩嘢？你有講李旺陽咩？鬼咯！係啊，但係呢個世界好多鬼噶嘛，有啲好鬼，有啲唔好鬼噶嘛，係咪？咁呢個李旺陽就話俾佢聽，只要你哋4個人團結一次咧，就可以咧，令到你阿媽咧就唔會投咗大地。你哋慢慢